掂，新鮮氧氣，舒服晒，又舒服晒呢。玉龍雪山海拔4680公尺，身處喺氧氣稀薄嘅環境之下，繼續展開我哋嘅雲南之旅，帶着媽媽去旅行之雲南麗江之旅。各位觀眾，我哋嚟到麗江古城啦！麗江古城位於雲南麗江，海拔2400米左右，喺呢度有800幾年嘅歷史。早上嘅麗江古城環境非常之清幽，小橋流水，一去到晚上，簡直係另一番嘅景象啦！點啊？見到啲夜店魚有啲咩感覺啊？好掂啊！有咩感想啊？後生嘅世界咯！時間係晚上5:45，朝頭早呢個鐘數呢，天好明顯未光啦。咁我哋好大機會呢係會見到日出嘅，都肯定見到噶啦。溫馨提示咁多位，如果大家呢要前往玉龍雪山呢，一定要提前7日就掃呢個 QR code 上去訂飛啊！如果唔係呢，啲飛真係好難搶噶。依家呢嘅時間係早上嘅7:53，我哋依家呢喺呢個玉龍雪山腳下呢，準備等我呢個日照金山，唔知睇唔睇到啦？好。呢個日照金山呢，準備有少少個山頭啦，出咗嚟啦。發達喎！肉眼看世界啊，賺到幾下真係。不枉此行啊！睇完呢一個1/4嘅日照金山呢，咁我哋就準備前往索道，準備上山啦。而家我哋就位於呢3356米嘅玉龍雪山嘅山腰啦，應該係咪？有冇唔舒服啊？冇啊嘛？好，我都係冇嘅。我哋準備要上4506米啦。好，上索道。穿越雲層，我哋慢慢望到出邊嘅景色越嚟越清晰啦，而我哋亦都 feel 到氧氣越嚟越稀薄啦。各位觀眾，依家呢，我哋嚟到玉龍雪山啦，咁呢，俾大家睇下個景貌先啊！落咗索道，我哋就到達咗4506米嘅冰川公園。哇！呢度嘅景象真係非常之壯觀啊！同埋大家都見到啦，上邊有一啲木質嘅棧道啊。如果大家能力許可嘅話呢，係可以再行上去，就可以去到4680米嘅最高處啦。各位觀眾，呢度呢，發現呢，講嘢太急呢係會喘氣，所以呢。啱啊，係咪有得喘啊？講嘢急係有啲喘嘅，所以咧切忌急同浮躁，要慢，最緊要咩啊？慢。遊覽完呢個玉龍雪山呢，我哋準備落山啦，前往下一個景點南越谷啦。各位觀眾，南越谷。呢邊係一個清澈到藍到不得了嘅閩南嘅湖水，後邊係冰山。南越谷位於玉龍雪山嘅腳下，係玉龍雪山溶咗嘅水而形成嘅一個地方嚟㗎。池水清澈到不得了啊，簡直係奇幻嘅藍色，震撼眼球啊！